愛小天后。戀愛小天后第7集。你記得第幾集添？羅韻你把聲有啲沙喎。係啊，今日咧狀態其實麻麻地啊，我有啲唔舒服啦。咁咧就手位都唔舒服。係咯，手位又唔舒服。頭先我仲要唔小心飲錯咗佢樽水，所以我應該會唔舒服，會互相傳染。係啦，唔舒服乘二咁樣啦。你瀨嘢嚟猩紅葉。我舊年手足口病。我舊年呢個時候手足口病，唔係舊年書展嘅時候手足口病。我好似記得。我記得。跟住手足口病係5歲以下嘅小朋友先至有噶嘛，所以我相信係因為我蝦比人嘅身材似5歲嘅關係咧，所以我有手足口病。今年咧就開始可能有呢個有機會有猩紅熱。咁咧就阿皇上佢好忙啦，咁頭先啱啱講完錄笑死朕啦，咁所以咧今日咧我被勒令只能夠錄2節咁多。最好一節。最好一節。咁咧今日我打算同大家講嘅一個即係話題咧，就係分手，好心分手。分手。係啊。分手有咩講啊？嗱，咁首先我聲明先啦，可能咧唔係，我發覺你嘅節目咧越嚟越唔係關於戀愛。點解啊？戀愛都要分手噶咯。唔係啊，你越嚟係越唔關於一啲正常狀況嘅戀愛，要麼咧你就係戀上咗動物。然後咧，一係咧就搞婚外情，係嘛？係啊。跟住一係又搞啲忘年嘅戀愛，咁然之後咧，大家都等緊一啲正常嘅戀愛發生嘅時候，點知你就冇正常戀愛發生，一嚟就分手啦，而家咁樣。係啊。咁呢一點咧，同埋咧，嗱，我先至聲明啊，可能咧今集錄下咧又變咗做呢個《星空奇遇結良緣》啊，因為分手不達理啊，你嗰個叫做。哦，係。分手畢竟咧都係一件悲哀嘅事啦，加上我又唔舒服啊，咁樣咧，咁可能就會走下咧又變咗即係太過感性咁樣啦。咁咧就點解會諗起講分手呢個話題咧？咁有一個聽眾咧就喺我個 Facebook 嗰度咧就留言話咧想我講下點樣可以治療情傷啊，定係放低情傷咧，同埋另外佢仲有一個 topic 想聽嘅咁咧喺我自己即係預備節目嘅時候咧，我儲埋一大堆可能有機會講嘅 topic 啦，我都會寫低喺我個 iPad 嗰度啦。咁就其中一個咧就係好心分手。咁咧講起分手咧，其實我曾經為咗分手呢個課題咧，就寫咗一本小說嘅，就叫做換掉別離的回憶。咁咧咁點解會寫呢一個古仔咧？咁樣咁主要咧就係作為女仔嚟講咧，有時即係分手本身係都唔係一件開心嘅事情啦。即係你好難話我好開心嘅分手咁樣嘅，都係唔開心嘅一件事。但係有時即係分手會令到唔開心咧，其實並唔係話因為失去咗一個人，或者失去咗一段關係，或者係失去咗一啲實質上邊嘅事情，或者失去啲錢啊，或者失去咗一份工作啊，而係因為咧失去咗一啲信任啊。咁好多時係因為咧好多時係因為分手嗰個分手呢個 exercise 做得唔好咧，所以先至會令到分手係咁難受。咁所以我成日都會即係唔係成日嘅，因為我唔係成日需要分手啦，但係都有需要分手嘅時候啦。咁咩叫需要分手？咁都有需要分手。工作需要。係啊，啲工作需要都要分手。咁咧就即係當面對分手嘅時候咧，好多時我都會再即係反覆去諗翻呢一個即係呢一個題目，就係點樣可以將個分手呢個 exercise 做得好啲咧？咁嗰時我寫換掉別離的回憶嘅時候咧，咁就寫咗一個比較科幻少少嘅咁樣嘅背景，就係話嗰個女主角因為佢即係2年前分手嘅時候咧，就係分得好難堪啊。咁而咧就令到佢咧跟住之後咧都冇辦法可以面對到佢嘅生活，即係佢好似行屍走肉咁樣，行屍走肉咗2年咁樣，成日都脫離唔到分手嗰一刻嗰個即係個情景咁樣。咁有一日咧，佢唔見咗張相啦。咁嗰張相就係佢同分咗手嗰個男朋友一齊影嗰張相。咁因為佢咧即係太過依戀或者太過即係沉溺喺嗰陣時分手嗰個狀況咧，所以佢咧就瘋狂咁樣去揾嗰張相。咁點知揾下嗰陣時候咧，就揾咗翻去，即係時空就逆轉咗啦。因為揾嗰張相，由曬嗰張相開始揾起咧，咁就
翻咗去2年前同一日，由佢可以再同呢個男仔一齊開始拍多一次拖，咁佢就喺呢個過程裏邊咧，佢就意會到一樣嘢，就係即係佢同呢個男仔係一個命定會分手嘅關係嚟嘅，即係唔係識咗一個好啱嘅人啊，咁係命定會分手嘅，咁俾多一次機會出現喺佢眼前嘅時候，再做呢一個分手嘅 exercise， 可唔可以做得好啲呢？咁所以嗰個書名咧就叫做換掉別離的回憶啦。咁當然呢個情意結喺我個心裏邊咧都係一個情意結啦。咁就係因為我累積咗太多即係分手唔好嘅經驗啦，咁所以就令到我會諗呢個問題。咁雖然係經常都會拍拖又會失敗就要分手啊咁樣，但係彷彿好似咧都唔能夠喺裏邊咧即係學到一啲嘢咁啊。咁有時我都會覺得好即係好有挫折啊，或者係覺得係咪可唔可以做好啲咧咁最近我都要處理一啲類同嘅問題啦，即係要結束一啲即係唔健康或者係唔正常或者唔可以再發展落去嘅關係啦。咁當去面對呢件事嘅時候咧，咁我又發覺其實又再犯咗重複嘅錯誤啊。咁咧就所以就即係今日就決定講呢個 topic 啦。咁大家好似好靜咁樣，點解你覺得咁靜？因為好鐵達尼啊，好星空奇遇啊，好明顯。咁皇上就話咧，佢咧就係冇咩分手嘅經驗啦，或者佢係講大話啦，或者唔敢喺佢老婆面前講啦。唔係分手經驗好多，冇乜特別啫嘛。係啦，嗱咁阿皇后咧就要好小心咁樣講啦，跟住咧每日飛來橫禍啦，又唔敢講。唔係你可以講下啲概念嘅，即係點解你話分手唔愉快咁點解？係啦，我講少少咧就係有講 Sex and the City 啦。咁上一次我哋都未有講嗰個 Sex and the City 嘅金句嘅，即係關於我哋買架車嘅時候要 test drive 佢嗰件事啦。咁Sex and the City 另外有一次咧就係有一個場面就係阿 Carrie 啦，佢咧就有個男朋友要同佢分手。咁咧佢點樣同佢分手咧？就係瞓醒覺嗰時候佢發現咗一張 post-it 啊，喺塊鏡上面。嗰張 post 就寫住話我同你分手啦，咁就貼咗張 post 上去咁樣。咁跟住咧，阿 Carrie 咧就為咗呢張 post 咧就係好嬲啊！所以佢嬲咧就唔係嬲佢俾人飛，佢係嬲佢用一張 post 嚟同佢分手咯。算好啦。咁而家啲人都係而家就係 SMS 啦，即係 Facebook status 啊。係啦 ，Facebook status 咧就係即係自己單方面分手咁樣。仲要好心就踢埋你喎。如果唔係你其他朋友睇得先過你。咁咧就所以咧有時咧並唔係話即係因為我哋要失去咗一段關係或者一個人咯，係因為分手嗰個姿態啊係太過令人對方難堪，咁所以最拉尾 Carrie 介意嘅就係我俾人用張 post 嚟撇啊咁樣，即係呢個就係佢最介意嘅，或者係而家就係會有啲人會覺得佢只不過係 send 一個 SMS。你同我分手係幾冇誠意咧？咁我喺呢一個分手嘅呢一個咁樣嘅課題裏邊咧，我發現咧，即係男仔同埋女仔咧有個好大嘅分歧。就係咧，其實女仔就係會好即係睇重咧嗰個對方咧係用一個乜嘢嘅姿態咧嚟同佢講呢件事，而男仔咧可能咧本身如果佢係需要想同嗰個女仔分手咧，咁佢可能就係用咗想快啲了斷呢件事，或者係一種做完最簡捷嘅方法了斷咗就即刻 peace 啦咁樣。咁對於女仔嚟講咧，佢成日都會解讀男仔即係嗰個即係同佢一個咁撈事嘅分手咧，係一個趙元鬆嘅另外一個版本嚟噶嘛。即係好似你享受完我或者係玩完之後咧，咁你就覺得而家我冇價值啦，咁我就你就一腳踢開我咁樣。咁呢個就係女仔好容易誤會嘅一個即係一個睇法啦。咁但係未至於誤會嘅，可能真係大概都係咁嘅心態噶啦。但係因為我覺得咧，對即係分手咧，關於即係分手誠意呢一個想法咧，我覺得係迷思嚟嘅。即係如果你點解要有誠意啊？係咯，你要求一個點樣叫有誠意，或者點樣叫做得好，同埋要由嗰個分手狀況開始講起嘅。即係你一般人你分手處於係咩狀況咧？多數都係有第三者嘅。
即係因了解而分開，我相信係一個傳說嚟嘅。因了解而分開，其實都比較少嘅。係，即係又或者你了解到一個，即係都有因了解而分開嘅。即係睇下你了解到啲咩啦。即係例如你謝霆鋒了解到張柏芝要買咁撚多層樓嘅咁樣，你冇辦法唔分手啦，係咪先？又了解到對方一定要將嗰個公司轉落你名嘅，係咪？又或者你發現佢係有食狗肉嘅習慣咁樣，即係你即係冇辦法拍一拖你先發現，係啊，仲要食狗肉刺身咁樣，咁你真係呢個真係因為了解而分開。係啊，又或者有啲好不良嘅嗜好嚟去打你嗰啲咁樣。如果唔係呢啲咁樣嘅情況，多數都係有第三者啦。多數都係第三者啦，或者本身個第三者無論係佢太太又好，或者佢女朋友又好，或者係點樣都好啦。咁其實或者係個女仔有另外一個即係點都好，咁好多時都係因為呢啲咁樣嘅原因，所以就嗰個情景唔可以容許再一齊落去就要分手。點解需要好有誠意咁樣分手咧？咁有時咧，我發現咧，咁有時啲男仔佢哋本身其實佢哋都係想釋出一種即係希望個女仔理解佢其實都係一個迫於無奈嘅情況底下而分手，但係咧佢即係謝霆鋒嘅聲明啊！你講緊係咯，即係謝霆鋒，我都冇詳細咁睇喎。謝霆鋒咪有個聲明話咩？不知道怎樣走落去嗰個係啊，即係佢仲係好愛佢，仲好掛住佢啊咁樣嘛。但係真係冇辦法，只不過係兩個人即係真係唔知道點樣一齊啦咁。係啊，即係離婚都要戳個人嘅真係，即係戳王，不愧係戳王。因為你有公關噶嘛，幫佢諗咗噶嘛。深情地分手係嘛，即係用一個凝視嘅眼神凝望住啊張柏芝帶住幾億身家離開咁樣。咦，係咪即係攞咗幾億㗎啦？唔係，我想講即係嗰個分手，即係你頭先話男人分手比較倉促咧。就我想講翻嗰個大部分情況。分手都係基於第三者咧，而一個男人有一段新嘅戀情嘅時候，佢係好撚忙嘅，你明唔明啊？即係男人嗰個熱情係處於嗰個戀愛最頭嗰個階段，佢最有精力去 deal with 一段戀愛，就係啱啱開始一段戀愛嘅時候。咁佢同一個新嘅相識，啱啱開始一段戀愛，佢嘅人生或者佢嘅焦點都係 focus 喺嗰一段戀愛入邊。咁嗰個你要佢再去分心去處理嗰個有誠意嘅分手，嗰個係一個好大嘅負擔嚟嘅。我想講嘅就係有時其實嗰個男人佢係有嗰個企圖，即係佢係有嗰個有誠意嘅企圖，但佢做出嚟嗰個行為咧，又會令到個女仔覺得佢係好差咯。咁其實嗱，例如就係即係譬如話佢我最近聽到嘅，即係面對嘅一個，好小心講先，好驚。你嘅朋友，要你話我唯有講我嘅朋友嘅故事先。你喺書 .com 睇到嘅，係啦，我喺書 .com 睇到嘅，係啦。咁咧就係即係嗰個男人就係有太太㗎啦。咁跟住佢就嗰個當事人咧，咁其實就都唔係同佢係一個真嘅情侶嘅關係嚟嘅，只不過係即係比較親密啲咁樣啦。咁好啦，跟住嗰個當事人唔係嗰個男士嘅太太發現咗啦，咁咧跟住就嗰個當事人就唔係嗰個男人咧就比較驚恐嘅狀況底下咧，就同咗個當事人講就話我太太發現咗啦，咁所以咧就我唔可以同你再維持一種乜嘢關係都好啦咁跟住佢嗰個男人咧去盡量做到好似好有即係盡量做到佢嘅有個誠意喺度啦，即係約嗰位當事人咧去咗一笪即係佢哋嘅地方啦，咁跟住好好咁樣同佢講啦，即係好好咁樣同佢道歉啦。但係咧對於嗰個即係當事人嚟講咧，即係有一刻咧，佢當然係覺得佢好倉促啊。即係佢冇俾心理準備佢，就好倉促咁就同佢講咗一番說話，而嗰一番說話咧就係本來嗰個男士咧並唔係有心去指責嗰個女士，但係嗰個女仔聽到佢上嚟嘅時候咧就會覺得即係好似指責佢做錯咗啲咩事，咁但係嗰個當事人其實係冇做過啲咁嘅嘢。好啦，咁呢啲其實係充滿咗好多誤會，即係充滿咗好多誤會嘅自己分手咯。原本嗰個男士都係想好好地咁樣去做呢件事啦，但係你知道其實分手咧，你係無論喺咩狀況底下都係唔好噶啦，即係你唔會揾到一個最適合嘅時候分手嘅，即係永遠都係唔適合嘅，唔會有一個今日真係好啱分手啦，我哋就去分手啦咁樣，唔會噶嘛。係咯，我哋係啦，唔會噶嘛，即係等於譬如唔會話今日好啱去死，我哋就去死，即係唔會咁樣噶嘛。咁所以其實係點樣都係唔啱嘅，咁所以我就去諗。
嗰個女仔點樣都係會唔開心嘅，所以點樣會令到呢件事會變得開心咧？即係當我反覆去諗呢件事嘅時候，其實就係對於嗰個女仔係即係點樣去理解呢件事，即係你選擇相信啲乜嘢嘢咯？即係你究竟選擇相信嗰個男人就係即係玩完你踢開你啊，定係你選擇相信其實佢已經盡咗佢個力，做咗最好，但係佢嘅能力只係咁多咧咁樣。點解？因為咧，我真係有星空奇遇鐵達尼，就係咧，就係好星空奇遇鐵達尼啦。因為我都係頭先嗰個問題，即係我講嗰個關於即係分手嗰個誠意嘅問題。Whatever，即係咩情況出現，你要選擇到對嗰段關係去剔一個分手嘅行動嘅時候，本來嗰件事就係冇誠意噶啦，邊有誠意嘅分手噶？咁啊唔係嘅，我都覺得有嘅。邊有誠意嘅分手噶？唔係，但係你頭先想講，即係一個誠意嘅分手嘅重要性喺邊度咧？個重要性就係令到嗰個女仔可唔可以令到被分嗰個人啊，即係被甩嗰個人咧，佢可唔可以即係減低對方嘅傷害咯？但係我就喺度諗咧，即係唔係你都係揾把刀插佢，究竟係謀殺定係誤殺定係傷人嘅啫？即係拖拖拉拉唔係更加唔好咩？咁拖拖拉拉梗係唔好啦。即係你展現心情嗰一面，即係我冇辦法唔離開你啦，但係因為血癌嘅關係嗰個咁你即係你令到佢心入邊仲係有你咁樣，有咩謂咧？唔係，我嘅意思就係咧，即係你不如同佢講就係話冇啊，我喺新花都識咗個咁樣，仲直接啦，係咪先？唔係我嘅意思就係咧，其實即係無論點樣都好啦，即係無論個男人做啲咩好咧，或者即係想同你分手嘅人係男好或者女好，你都係會覺得被傷害噶嘛。最拉尾點樣可以去即係減低呢個傷害咧？其實嗰個人佢用一張 post 嚟同你分手，而嗰個女仔想去選擇相信佢係善意咧，係比較難啲噶嘛。咁如果嗰個男人佢係即係有膽少少做多少少嘢啦，即係真係會夠膽面對面同你講啊，諸如此類咁，嗰個女仔咧就或者唔好講個女仔咧，即係對方咧就會係可以有一個空間選擇去相信。我想象緊嗰個即係所謂做多少少嘅有誠意分手係點樣嘅？點樣？我唔知，想知道嗰個有誠意分手係點？即係咪你係咪要帶佢去 Broadway 睇一個歌劇，跟住然之後台上面由嗰個歌劇演員忽然之間話佢好想飛你咁樣唱出嚟咁樣，定係去睇嗰啲咁嘅美國咪好興睇嗰啲咁樣嘅 NBA 籃球賽，跟住然之後個熒幕播出嚟，嗱跟住就播咗你嗰個男人嗰個通姦嘅片段，好似呢個求婚咁樣。即係你意思係即係一個認真嘅交代啫，係咪？係啊，其實對女仔嚟講咧，面對面嘅認真其實對女仔嚟講咧，呢個都幾重要嘅。係啊，可能對男仔嚟講，或者對其實呢件事過咗之後咧，大家都會諗，其實交唔交代結果都係一樣嘅。即係正如我以前都講過啦，我以前都唔係一個好中意問問題嘅人嚟嘅，因為我覺得問嚟問去結果都係一樣噶啦，係改變唔到嗰個結果噶嘛。但係我而家會即係以前我傾向咧，好選擇咧好型嘅生活方法嚟嘅，即係譬如唔問問題啊，唔糾纏啊，唔喊啊，唔即係連轉身嘅背影都要好有型，即係我以前好傾向行呢一條路，但係咧我而家會覺得即係嗰啲好即係通俗嘅方法咧，有佢嘅一個意義喺度咧，就係你之後你喊過或者你係問過你係咩之後咧，你係會比較容易行落去咯。我覺得咧，你頭先講話即係嗰啲咩有型同通俗嘅分別咧，我覺得唔係咁分嘅咯。即係我覺得其實你追求要做 drama queen 咯，你要好即係你中意嗰啲好戲劇性地即係嗱。不過我同意一樣嘢嘅，即係你頭先講個咩通俗性嗰個咧，即係我會理解為唔係咁 dramatic 嘅分手咯。即係因為你頭先無論你係講緊係咪好有型咁轉身啊，即係呢啲咁嘅姿態上面嘅嘢，但係當然啦，嗰個只係一個姿態啦。有好多時候即係嗰啲女仔好直接去喊咗出嚟啊，或者鬧咗出嚟，即係一種好情緒就宣泄咗出嚟嘅行徑啦。可能羅韻你選擇好有型默默承受嘅，我而家唔選擇呢樣啦，係啦，我選擇喊 Q 嘅。呢個我但我覺得而家我覺得即係佢頭先羅韻講嗰個咩通俗啲啊，我會了解係咯，我了解為一啲叫做係咯冇咁戲劇性嘅分手方法，就係
核突嘢就面對佢。就係咁咯，即係當你知道，咦，其實真係同呢條友真係有啲核突嘅，算啦咁樣，咁你會分手舒服啲。唔係嗰個，我諗係需要一個儀式啫，即係一個兜口兜面鬧一場嘅儀式啫。即係呢個等於我對喪禮嗰個體會，即係嗰個搞喪事咧。即係我搞過喪事之後咧，我以前係即係唔中意呢啲咁嘅形式主義咁樣嘅嘢，即係懶型咁細個嗰啲，即係所有嘢都係一啲即係形式嚟嘅啫，人死咗就冇啦咁樣。咁但係我搞過一次白事之後，我就好明白嗰個喪禮點解要咁撚煩，即係咁撚煩嘅一個喪禮咧，係會令到親人咧嗰個傷感咧有一個好踏實嘅渠道去發泄出嚟。係啦，即係你好踏實地去做咗咁多嘢，你又喺人哋面前喊過啦，你又換個套衫啦，係咪先？喂，即係嗰件事真係除咗死人，你唔會着噶嘛，係咪？係。即係你就算 cosplay 都冇可能咁樣噶嘛。係。即係你着咗一個一生人，即係盡可能少着嘅衣着咁樣，又咁樣又錢你又使咗啦咁樣，又做咗各樣嘅打鑼打鼓嘅嘢咁樣，行完，又同親友見個面咁樣，即係你會覺得嗰件事係啦，真係交代咗啦。係。即係可以係去即係要做嘅嘢做晒啦，咁樣，即係有咁嘅感受。我唔知係咪分手都需要咁樣。係，即係呢個比例，呢個比喻都比得好好。即係其實就係，所以即係個負責任嘅男人就應該去紅磡 book 個地方。係啦，一係一個公二個公，同埋家屬謝禮。唔係，即係我雖然明白原理啦，但係所謂一個即係像樣嘅分手係點樣，我都係唔能夠理解嘅。你有冇你之前講唔講得㗎？我之前講唔講得？點樣分手？係咯。都係掃豬血癌啊嗰啲，係啊，間諜啊嗰啲咁樣。間諜係點樣啊？即係講啊，即係俾人唔想連累你啊，俾人追殺嗰啲。唔係講笑咯，冇乜特別咁咪分開咯，有第二個咯咁樣，又或者冇第二個，又或者我發現你有第二個嗰啲咁樣。係啊，攞贍養費嗰啲咁樣，冇乜特別嘅。攞贍養費，你俾幾多佢先？我追討啊！冇特別嘅嘢，即係都係講咯。因為我咧即係經歷過好多咧好奇特嘅被分手嘅即係經歷啦。至我經歷得最多就係突然消失啦。即係嗰個男仔突然間消失啊。咁即係即係同 CIA 冇關嘅嗰啲消息。應該就冇睇佢應該冇咁嘅 call 啫。係咪？都喺東莞揾翻嘢嘅啫。咁咧就係我經歷過好多係突然消失嘅，即係最經典嘅就係我。都幾細個下嗰陣時候，佢好似未讀大學定係啱啱讀大學嗰陣時候，佢喺我生日嘅時候啦，佢就揀我生日嗰陣時候喎。咁佢上晝嚟我屋企樓下送一份生日禮物俾我。跟住從此就消失咗啦。咁跟住就即係就消失咗。咁我初初唔知道係咩事啦，即係係就揾唔到佢啦，即係佢慣常打電話嚟嘅時間冇打電話嚟啊，咁1日2日3日4日，咁於是者就消失咗啦，即係消失咗好多個月啦，超過半年咁樣。你冇揾佢？我有揾佢啊，咁我有去佢屋企樓下揾佢啦，咁啊冇，即係等唔到佢啦，咁跟住又去佢學校嗰度揾佢，又冇啦，就考 A level 佢，咁咧就考即係一早就放咗假啦，咁跟住一路都揾唔到佢，咁就問佢啲朋友，又話唔知佢去邊啊咁樣咯。咁跟住後來，即係嗰時好細個啦，咁即係呢件事對我嚟講都幾晴天霹靂啦，即係嗰個年紀第一次咁樣噶嘛，即係第一次面對嘅時候係完全覺得好奇幻啊！首先嗰人點解會咁樣消失啦咁樣，咁跟住到即係到後來我用咗好多方法，希望可以即係聯絡翻佢啦。咁跟住後來我就做咗一個非常之細路女做嘅嘢，就係我寫咗一封情信啦。咁個封情信好厚嘅，即係秉承我咧係以後會成為一個作家嘅呢一個咁樣嘅即係嘅天分。我嗰時寫咗一封14頁嘅情信咯，寫成沓咁厚，成支筆寫晒咁嘅情信。好啦，咁跟住我就諗到咧，寫咗呢封信之後咧，我就去交俾一個人咧，我知道佢會喺佢教會嗰度見到佢，係啦。咁跟住我點解你唔直接喺教會嗰度揾？做唔到，我都有去過，係啊。咁跟住咧就可能佢教會好多基督徒噶嘛。係咯，唔可以立亂入去嗰啲地方。係啊，咁可能佢即係要避我咧，有即係點都可以避。咁跟住我就唯有交俾一個即係中間人咁樣啦。咁跟住就希望佢幫我交俾佢啦。跟住嗰個中間人係我嘅一個同學嚟嘅嗰陣時候。跟住咧，我記得嗰個同學咧，佢攞住嗰封信咧，厚揼揼嘅一封信咧，佢都冇睇，佢就喊咗啦。係我同學喊咗，唔係邊個人喊咗？女仔嚟㗎，係啊，女仔嚟嘅。係咪溝咗佢啊？
唔係，跟住佢即係覺得佢話哇即係咁可憐啊，即係唔見咗嗰個男朋友要寫封14頁紙嘅信，跟住佢覺得即係如果佢話我一定會幫你刮到呢個人出嚟，跟住俾咗佢，覺得佢一定會有一個反應咁樣啦。咁最終佢都係冇反應啦。咁 anyway 我細個嗰陣時候就係佢好耐之後先俾翻個反應我啦，應該係咁樣講啦。咁跟住嗰時細個嗰時好唔能夠明白啊。即係點解要用消失呢個方法嚟分手咧？咁樣咁到大個咗之後咧，我就開始比較體諒咧。其實就係即係佢哋太驚啊，咪逃避咯，男人即係太驚，係中意逃避噶啦。係啊，咁當然你話分手嗰個原因可能。聽眾都會好八卦啊！點解會咁樣分手啊？咁咪就係因為佢基督徒咯。係啊。咩話？佢因為佢係基督徒。係啊，佢教會覺得我係呢個撒旦派落嚟誘惑佢嘅一個妖精啊嘛。咁怪得知佢要避開你啦。點撚樣講啫？仲撚難講個血癌啦。咁咪就係咯。喂，你唔知喺度揾各為其主。你既然係撒旦嗰邊嘅人，我都唔能夠再同你一齊。即係咧，我拖你嘅手，我點樣面對武林同道咧？咁撚樣啊！咁咧就即係我而家你寫封14頁嘅信俾你，係啊，屌那星嘅邊，佢信得啲咁嘅教邊撚度睇得明咁撚多字啊！屌那星梁美芬咁嘅水平啊！呢個咁跟住就即係咁跟住，又俾你抽到水。你繼續講。唔係咁跟住。我仲頭先咁凝神觀注聽嗰啲傷心往事，屌你！原來因為咁，我聽到教會已經覺得有古怪嘅。係啦，咁佢即係因為佢每一次見到我都即係情不自禁啊，同埋佢覺得我實在啊，即係太靚咁樣啫，仲唔係撒旦派落嚟誘惑我嘅？係咪？即係佢害怕面對婚前性行為。係啊。超難。你繼續講啦，好啦，咁呢個就係即係我佢結果咪又去咗東莞，好似做咗傳道人嚟㗎，係嘛？係啊，哦，係啊，咁 anyway 啦，咁跟住即係消失就係即係呢一個消失咧，帶俾我一個好深嘅即係傷痛咯，同埋一個好永不磨滅嘅內。咁我就可以後來我就諗以為人生即係只會面對一個人消失嘅啫，但係跟住都繼續有人用咁嘅方法嚟同我分手喎，咁跟住我就有時有一段時間我就諗，唔通我真係咁得人驚？即係你唔通你真係撒旦派嚟？我真係有冇思考？我真係，我想問羅雲啊，如果當其時嗰個男仔兜口兜面同你好誠懇咁同你講話我唔可以再同你一齊啦，咁我應該冇咁憎基督教咯，真個。即係會唔會兜口兜面？我覺得因為大家都話你係魔鬼派嚟嘅，咁我梗係唔好咁講啦。你點知咧？佢有咩理由再同你？咁佢未？喂，你呢個係繼上次靈魂3粒米之後，你係一大傑作嚟嘅。係啊，你係專門招惹啲原教旨主義者嘅，係嘛？你而家係爭伊斯蘭教，你未試過啦，係嘛？你專招惹呢啲人嘅喂，勁唔勁啊？即係我專咧係。anyway 啦，咁咧就即係有好多唔同嘅影響，即係譬如佢就同我講話，因為我唔係教徒啊，或者係因為即係佢信仰嘅關係係唔能夠同我一齊，我可能會冇咁憎，即係冇咁憎。但係你會接受㗎？即係你唔係佢，我唔會糾纏嘅。你同你咁樣講分手，跟住就你會接受嘅。屌，有個人講得出句咁嘅說話，你都飛去啦。唔係啊，個問題係你知唔知所有人都要同你分㗎嘛？即係但係咁樣就叫有誠意啲啦，咁樣。我覺得係個影響唔會咁深啊，即係個傷痛唔會咁深啊，所以我有時對基督教好偏激嘅，就係因為呢一個咁樣嘅 incident 咧，令到我係冇辦法。咁一個理由係可能會好啲。咁係。因為女人會諗好多嘢㗎嘛。係啊，都係要，其實都係真係要直接交代嘅，即係，但係要喺一個安全嘅地方做直接交代咯。唔係你再講埋另一個。呢個好似律師嘅講法嚟㗎，即係律師咧勸人要翻去同人提出離婚嗰陣時候咧，佢有啲 guidelines 俾人㗎。係要安全地方。佢首先係叫你去公眾場合嘅。首先佢叫你一定要日頭。去一個公眾場合，譬如老麥啊、大快活啊，或者大家樂啊，都係唔係幾好嗰啲有刀嗰啲唔係嘅。咪攞膠刀嗰啲就好啲咯。係啦係啦，大家飲杯嘢即係有支飲。好多通道啊，即係好似走火警咁樣嘅，呢個情況好似要走火警咁樣，有啲通道可以逃生啊，記住電話要叉咗好電啊，要帶999啊，諸如此類咁樣咯。
好重要啊！呢個就真係有誠意嘅分手，有誠意。即係呢個都係呢個都係有技巧嘅，即係分手你防止嗰個人即係情緒失控啊、發癲啊、揾到插你啊咁樣，都係一個好緊要嘅 guideline 嚟嘅。係啊。好，我哋下一節再翻嚟講。